誰亦可信任我，可背叛我再指罵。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自然沒有吧。名字你記住了，對或錯就不必記住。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前面有一片空白，讓我作主，填下最自我的，拿出生死不怕輸，任誰亦可信任我，可背叛我再指罵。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自然沒有吧。誰能代我算真假？誰來定性好與差？無人像我日夜也可以橫跨。喂，樂，幫我接去何志良 office 嗰間房，快！喂 ，Judy，你喺邊？真係唔好意思啊！我突然間肚痛啊，想借個洗手間用下得唔得？入嚟。依林姐，今晚仲未走嘅？我做埋啲手尾，我走㗎啦。Hello， 我係 Michelle 啊。唔好意思啊，我嚟借洗手間嘅。我 Michelle 係啊，林姐啊，女廁所喺邊度啊？哦，呢度。間。我帶你去。咁衰，究竟知唔知得返嘅咧？呢個袋就喺何志良嗰度，炒到嘅嘢。好彩俾我見到，及時叫阿 Jody 上去幫你解圍。我已經同你講過，查標籤消費係我哋警方嘅事。你咁做啊，唔單止妨礙我哋做嘢，對你自己都好危險，後果可以不堪設想㗎。對唔住啊，不過我今日見到佢收咗封掛號信之後好緊張，連件衫污咗都唔理喎。我咪跟住入去揾。我知你想幫我哋，不過唔係咁幫法咯。如果何志良真係國際毒販，你幾多條命都唔夠死啊！我下次唔會咁魯莽㗎啦。唔會有下一次㗎啦。嗱，呢度有張機票。俾你去新加坡嘅，你去嗰邊暫時避一避，等我成件事完咗之後先至翻嚟，你明唔明啊？我哋重組翻何之良封掛號信，原來係堆 number 嚟。係個 IP address 嚟嘅喎。我係 check 過，其實呢一堆數字咧係一個外國 chat room 嘅 IP address 嚟嘅。我哋相信佢哋每一次係用唔同嘅 chat room 進行視像會議，而每次都係用掛號信嚟互通係邊個 IP address。不過可惜啊，我係登入唔到呢啲 chat room。我估佢哋係用咗一啲叫硬件鎖定，即係每一個人要用指定嘅電腦先可以登入呢啲 chat room。佢嘅防禦功夫真係做到滴水不漏啊！阿樂，可唔可以咁講？即係話，如果我哋有機會可以接觸到佢哋所謂嘅指定電腦，我哋就有辦法可以破解佢哋嘅防禦系統咧。冇錯，只要破解防禦系統，就有機會監聽到佢哋嘅視像會議內容。而家我哋最有機會接觸到嘅就係 Michael 同埋何子良嘅電腦。
以我同何子良嘅關係，要埋佢身應該唔難嘅。但係何子良一直住喺個遊艇上面喎。如果我話主動去參觀佢嘅船屋，佢應該無任歡迎嘅。咁做太危險啦！如果架船真係駛出海，到時我啲手足好難 back up 你嘅。咁都仲有另外一個辦法可以 back 嘅。住喺架船度的確幾靚幾特別嘅，但係你唔驚唔方便咩？每個人都有唔同嘅 lifestyle， 都唔知有幾多人恨住有喺海景嘅樓，但係我就住喺架船度，每日一起身就置身360度環迴大海景。最緊要嘅係可以隨時請啲好似你咁嘅靚女上船玩，去邊玩咩都冇人知。誒，不如咁啦，我會見泳衣先啦。Great。原來佢裝咗鏡頭偷拍問衫，正一變態咯。可惜仲未完成任務，點都唔可以反面住。做咩？冇呢隻戒指引到我啫嘛。Sorry。又係個瘟神。Hi， 我哋又見面啦喎。你都幾中意喺唔適當嘅時候出現。約咗個靚女，喂，介紹佢識下。你翻落船艙先。上次我係俾面 Michael 啫，但唔代表你可以亂嚟。你想點啊？唔使咁緊張，我哋依家 partner 嚟噶嘛。我嚟梗係想同你傾下我哋嚟緊合作大計啦。乜 Michael 冇話俾你知，我 partner 就得佢一個，你只不過係幫手嘅。我知你哋嘅 partner 唔止 Michael 一個，我就好有誠意想加入你嘅 party， 大家一齊玩。老實講 ，Michael 幫你哋做到嘅嘢，我 Laughing 都可以做到，但係我 Laughing 幫你哋做到嘅嘢，我敢寫包單，冇一個人可以做到。你想我飛走 Michael， 由你代替佢？聰明 ，exactly。冇話你知，從來只有我俾 offer 人，冇人俾 offer 我。你唔好喺度同我討價還價。Peace off， 唔使咁勞氣喎，唔啱講到啱啫嘛。Peace off。咩事啊？我冇，我哋啱啱傾得好開心啫嘛。唔阻你 happy 啦，走先啊！啊係啊，人有三急，想借你嘅廁所揸揸水。啊，拜。咩人嚟㗎？哇，睇到咁囂張嘅。嚟，我哋唔好掃興，飲杯香檳先。唔該。做咩啊？你知唔知我部電腦度裝咗啲咩啊？阿 Ray， 我部電腦裝咗好多好正嘅片，等我哋去觀摩。頭先條友話唔好阻我哋 happy 嘅，仲等咩？唔好啦。鎖匙就喺度，有本事嚟攞。我嚟梗係想同你傾下我哋嚟緊合作大計啦。唔好意思啊，我諗我真係暈船落，陪唔到你食飯添。唔緊要啦，遊船河都爭得搞到火燭，我仲唔好意思添啦。下次啊，我保證下次一定會令你失望，包你有驚喜。好啦，下次再約。
死人變態佬啊！如果唔係查案啊，我實踏你翻去。黐線！擔心你唔識嚟添。咁你悉心安排咗一個咁得意嘅地方，我唔理你咪好失望咯。知你今日心情唔好，咪叫阿球叔個 friend 借個地方俾你發泄下咯。係喎，仲未多謝你幫我搞掂咗個變態鹹濕佬。如果唔係為咗單案啊，要忍氣吞聲，我一定踏咗佢返差館。唔好講咁多啦，就當嗰啲公仔係嗰個鹹濕佬，揼到咧你條氣順翻為止，好冇？嚟！發泄完心情好翻啲未啊？好咗好多啦。個何子良咧並唔係你諗咁簡單嘅，你繼續落去咧，我驚會好危險，值得再搏。我都低估咗今次行動嘅危險性，我會同公署匯報，應該作出決定同埋評估。今次算係我第一次做臥底，我發覺原來一啲都唔容易。我唔敢想像以前咁多年嘅臥底生活係點樣捱過嚟嘅。我發覺你真係好犀利，但同時我真係好擔心你。跟我嚟，有樣嘢送俾你。自己攞。戒指糖？等我任務完成，恢復翻身份，我就正式向你求婚。呢個係落住訂先嘅。但隻戒指食咗就冇咗，唔食擺喺度都好快會壞喎。咁即係要現兜兜啦。咁呢個夠襟擺啦啩？97紀念版5蚊銀。以前我有咩諗唔通咧，我都會揾佢幫我擇公自決定。後來我發覺命運應該掌握喺自己嘅手度，使乜交俾個天啫？所以我就唔好再擲眼仔，但係我就日日袋喺身，提醒自己，只要夠堅持。點解佢會知道我上咗船㗎？仲為咗見埋我其他 partner？佢黐線㗎！我最憎就係啲人失驚無神喺我面前出現掃我興，尤其是喺我帶隊上船準備 happy 緊嘅時候。Michael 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如果你搞唔掂呢條僆嘅話，我哋幫你搞掂啦。OK， 我知你哋好唔高興，我應承你哋，只要搞掂呢批貨，我就搞掂佢。Michael is right， 大家唔好意氣用事。按照現時嘅風險，仲喺安全範圍 ，so keep going。係 Michael， 有個消息要通知你，我哋已經同意接納你之前嘅推薦，邀請姚可可大律師做我哋嘅法律顧問。咁證明大家眼光一樣啦。我相信 Paris 唔會令你哋失望。Good。過幾日我旗下嘅慈善組織人希社會開個 press con， 宣佈將會捐出一大批物資，救濟日本地震嘅災民。Thompson 係想借今次運送賑災物資嘅機會散貨日本。That's right。不過有間叫爆週刊嘅傳媒，佢想查出我哋幕後主腦同埋資金嘅來源。我唔知佢哋會大做文章㗎啦。We want to stop it。Sovereign Press 幫下手。冇問題啊，我相信難佢唔到嘅。Good。好啦噃。Viva Union Forever。聽到晒啦，歡迎加入喎。今次點樣都要多謝你嘅。今次明考你牌喎，得唔得啊？爆週刊就出晒名，手段嗱喳㗎啦，要揾佢哋痛腳應該唔難嘅。最怕咧就係Laughing你搞佢唔掂。呢條友唔好得幾耐啫。喂，Laughing哥，試下，我都係第一次啊！
喂，唔好咁啦，喂，你唔轉過嚟啊喂！兩個出發。喂，哥哥做咩咁燥啊？冇你嘅事，同我坐埋一邊。你知唔知嗱，我班拍唔清晒嘅？如果唔係我保住你，你條僆妹生屍啊！你大我啊？你係驚你冇定期兇我咋係嘛？你唔係咁天真啊！我同班歐洲佬嘅關係，就好似你同海關班人嘅關係一樣，唔係講兩句就搞得掂嘅。咁你知咪好咯？你哋嘅科仲要靠我過關嘅，唔係你又點肯保我啊？咁呢餐大茶飯你食唔食先？要食嘅就精精地唔好搞嘢。我下佢哋成噸貨運嚟香港，你栽唔栽啊？下個月你有冇老點我先？有冇老點你？搞掂呢壇嘢你咪知咯。啊，少偉在圈，你繼續啊！我都喺度。我哥哥。喂，問下你啊，你覺得如果阿 Laughing 哥同阿 Cool 哥鬥過咧，邊個會贏啊？我咁同你打賭，一定係 Laughing 輸。隨口問句啫，你使唔使答得咁認真啊？咁認真你咪輸咯。喂，認真講啊！嗌翻頭先嗰兩個女女入嚟咯，好過癮嘅喂，好玩㗎。嘈冤巴閉添咪幾好？聽人講咧，阿 Cool 哥未跛嗰陣時，你已經跟緊佢㗎咯喎。喂，佢以前係咪真係好有型嘅啫？佢而家跛下跛個樣，一樣咁有型。點都唔夠阿 Laughing 哥型啦，我話你聽。係啦，聽講之前喺學堂跟阿 Laughing 出嚟當差，之後仲跟埋出嚟行古惑。究竟佢有啲乜嘢令到你對佢咁死心塌地啊？乜你唔知？我 like 阿 Laughing 哥係因為我基嘅咩？原來你都係基㗎？係，都係基。哦，原來大家係同路人。啊，明白啦，唔怪得知你成日跟阿Cool哥出出入入，又跟佢留鬚。平時見你又冇女喎。哦，原來你係 like Cool 哥嘅。明白晒，明白晒，自己有啊。阿 Laughing 哥啊，冇腎虧啊，有啊，我腎都捐埋俾佢啊。Cool哥對我有情有義，總之無論佢將來點，我命都可以俾埋佢。啊！飲我哋嚟啊！估唔到我同你原來咁啱 key 喎。咩啊你？酒吧翻嚟啊，一直咁笑吟吟咁，溝到件索女啊？索就索啦，係索到啲猛料啫。講你啊講啦！原來啊，爆燈係基嘅。做咩啊？我都係想講話爆燈 like 阿 Michael 嘅。老作雜話你。我使唔使老作啊？我以前讀書都唔知幾威啊！除咗大把女想溝我，仲大把基仔想溝我添啊！佢哋嘅眼神啊，同阿爆燈望住阿 Michael 咧就一模一樣嘅，含情脈脈，雙眼水汪汪咁樣中上。死開啊你！嗱，我終於明白點解阿爆燈同阿 Michael 咧要留埋同一撇須啦。唔知佢見到阿 Michael 同阿姚可可喺埋一齊，佢心唔心痛嘅咧？八卦料你又索到啦，有冇正經料索到啊？咁又冇喎。信唔信我窩你啊？唔係啊嘛，你咧？我呢邊咧，我已經逼到 Michael 妥協，講咗一個到貨日期俾我知㗎啦。不過我相信今次呢批貨咧，比我想象之中仲要多好多。除此之外咧，佢仲想戳我啊！喺海關嗰邊到底聯絡啲咩人？我邊會咁蠢俾佢戳到啊？除此之外咧，除你個頭啊！而家我向你匯報啊！啊？咁除此之外咧，仲除？我意思係除此之外，你仲有冇啲咩要教訓我啊？有間屋咧，好耐未抹過地啦。你同我抹晒全間屋嘅地，仲有
今朝我去廁所開大就冇水沖塞咗，你同我通埋廁所去。使唔使玩咁大啊？唉。呢度5萬蚊，你收下佢啊。小姐，你係爆週刊嘅記者係嘛？係啊。我係廉政公署高級調查員張忠誠，而家懷疑你觸犯防止賄賂條例，涉嫌向人希社嘅職員提供利益，以換取佢哋嘅內部機密資料，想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姚大狀不過係姚大狀，3兩下手腳就搞掂啲麻煩記者，等佢哋冇得喺記者會度搞破壞。其實我今次拆得掂，都係因為我哋急住揾料，所以我就揾人扮放料，然後再去廉署舉報。轉頭咧，我就會向法庭申請禁制令，禁止佢哋將人希社嘅資料發放出去。希望唔會有人 challenge 我哋干預新聞自由啦。就算有啊，而家爆週刊自己周身都唔掂，亦都唔會攞人希社做文章。卒之做翻場好戲，冇介紹錯人。歡迎各位嚟臨人希社慈善救災大行動嘅記者會。鑑於早前日本發生嘅大地震，造成嚴重嘅傷亡同埋經濟嘅受損，好多災民家園盡毀，生活困苦。有見及此，我哋嘅人希社發起募捐嘅行動，成功為日本嘅災民籌到總值5000萬嘅物資同埋救濟品。稍後會用船運嘅方式，將物資同埋救濟品直接運到災區救濟災民，藉此宣揚仁愛互助嘅精神。Michael 唔係姚開爆湯嘅建築人氣。我執嘅 Michael 同埋何子良嘅視像會議就係重組得咁多啫。Sorry sir， 雖然 Madam Jo 喺何子良嘅電腦入邊安裝咗監控系統，攝取到呢一啲聲音數據，但係我哋仲未完全破解到佢哋嘅保安屏障，只係重組到咁多啫。雖然段錄音未完全清晰，但係根據分析，至少有6種唔同嘅聲頻，咁即係話應該有6個人同時間進行緊會議，其中2個肯定係 Michael 同何子良。我哋警方嘅監控技術不斷更新，但係啲犯一樣都不斷 update 佢哋嘅反監控技術，所以我哋要做到隨時應戰。點都好啦，從零到有已經係個好好嘅開始。總之，我哋要電開所有嘅聲音片段，務求重組翻原聲帶出嚟為止。據可靠嘅消息，今次牽涉嘅毒品係1噸，所以大家一定要捉緊時間。Understand？ Yes sir。本 Sir， 我又想睇下 Michael 同埋何子良啲屋企、office 同埋經常出入地方嘅衛星圖片。點啊？而家冇時間。好啊。慈善團體人希社今日宣布，之前嘅募捐行動非常成功，為日本大地嘅災民籌集到總共5000萬嘅物資。今日咩啊？冇，講人希社。哦，今次有份送物資去日本俾啲地震災民嗰個新成立慈善團體啊！聽講有記者收買佢哋公司職員，諗住刮啲料大做文章，不過最衰咧，俾廉記捉咗。啲記者固然有問題，但係如果個慈善機構冇問題，啲記者點會做佢啫？頭先嘅 press con 睇得出 Thompson 好滿意你嘅表現。如果議太會其他人越順利，我哋喺議太會就越企得穩。如果我哋可以起清佢哋嘅底，我哋手上嘅籌碼就會更加多。佢哋嘅底係點？我仲未摸清。我哋嘅底，我就好似摸得幾清楚。你咁睇得起自己咩？你話？哥哥 ，Paris， 冇鬧事。你之前咧叫我跟蹤阿 Ray 起佢底，我發現佢最認識嗰條女。應該係上次同佢上船玩嗰個啦，仲俾拉炳炒我咗，發晒爛渣，冇咩特別。我影咗佢同條女啲相，你睇下。拉炳以前上司，阿 Ray 知唔知佢係差婆？應該就唔知嘅。阿 Ray 送咗條女翻琴行，之後我起過佢底。佢而家化咗名叫 Michelle 風，職業咧係小提琴教師，有埋卡片添。即係做卧底，
係阿 Ray 身。會唔會係警方發現咗啲乜嘢，所以要佢買 Ray 身啊？我都係咁諗，所以翻嚟通知阿 Go 哥。但我諗佢都唔明，如果 Laughing 喺遊艇上面見到嗰條女就係 Madam Jo，點解佢唔兜口兜面喺阿 Ray 面前篤爆佢臥底？可能性有兩個，一就係 Laughing 見到佢買阿 Ray 身，估到佢係警方派佢臥底，但如果當場踢爆佢嘅話，就怕 Ray 會對佢不利。念着係以前嘅上司下屬關係，所以冇咁做。仲有第二個可能性，就係 Laughing 都係臥底，從來冇離開過警隊。點都好啦，球哥，Laughing 信唔過啊！而家一噸 cocaine 運緊嚟香港，呢壇嘢唔可以有鑊氣。估下都唔係辦法嘅，點都要 find out Laughing 係咪臥底。要查 Laughing，我諗起一個人。做咩搞成咁啊？如果你好似我咁，呢度唔係人住㗎，嗰啲犯啊，好過正常人㗎，嘈到我冇晚瞓得好㗎，失驚無神打你，咬住你嚿肉，咬住你嚿肉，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啊？我住呢度我會癲㗎，我會癲㗎，我會癲㗎。如果我可以幫到你咧？豪哥，如果你可以幫我離開呢一度，上刀山落油鑊，我辣鳩都肯做。好啊，求足精神。上頭考慮過，你喺遊艇發生嘅事，唔想你冒險，所以要終止你臥底嘅工作。你都知道啦，每單 case 都有預計唔到嘅事發生，所以你唔會有 hard feeling。唔會嘅，我會尊重上頭嘅決定。只不過報咗咁耐，到而家先至退出，有啲可惜啫。不過放心啦，我會同何子良講，我去外國探親，慢慢飛啦，等佢唔好懷疑。喂，你幫我查下呢幾日有咩人探過佢間？咩事啊？阿鄧國斌喺去醫院途中打暈咗懲教處嘅職員，俾佢走甩咗。咩話？點可能啊？一定有人同佢裏應外合，佢先走甩嘅。喂。唔該。3日之前 ，Biko 探我去監。咁即係一定係 Biko 幫佢逃獄啦。點解 Biko 要幫佢逃獄咧？我酒店個日本大廚頭一條日本一，專登留翻最靚嗰嚿拖羅俾我。呢啲嘢唔係有錢就買得到㗎，有好嘢梗係益你個兄弟啦。你冇同我講咁多廢話啦！做咩啊？想揾有魚仔就想打敗我啊？你唔肯讓半個坐館俾我做啊？點解介紹你啲 partner 俾我識啦？咁我同你講過咯，你要識人都要人哋想識你先得㗎。人哋點知你係條有毒嘅雞泡魚定係日本一啊？睇你啊嘛！喂，你識唔識嘢㗎？切魚生都唔除戒指，要我食埋啲污糟嘢啊？會唔會食死我㗎？點捨得你死啊？我仲要靠你通關㗎嘛！嗱，下個月1號成噸 cocaine 就會到香港。上次1億，今次15億。咁係啊，咁大批貨嚇，真係唔講得少㗎。
係龍係蟲，真係要睇呢煲啦。食嘢？總之批貨就靠晒你啦。好啊，一言為定啊！好啊，一言為定。點啊？睇咗成日有咩發現啊？畫展2日流流長，Michael 又企足全日喎，又傾過偈、見過面嘅人有成1000個。其實多人咧就預咗㗎啦，不過男男女女咁多人，結婚未結婚嘅都有人戴戒指，但係點解我哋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啲咩共通嘅地方嘅咧？因為咁啦，你 play back 翻 Michael 同何之良碰面嗰段，我再陪你睇多次，睇到啲咩睇漏咗。佢哋兩個都戴住唔同款式嘅戒指，雖然都係右手，但又係唔同手指喎。咪住，你 rewind 翻少少，喺呢度停。嗱，你見唔見到佢哋兩個握手嘅方式有咩唔同？你係話佢哋頭先握手嗰陣，隻戒指有啲紅光閃咗一下？冇錯。你哋兩個再睇下有冇其他人用呢個方式握手，揾到話俾我知。Yes, madam. Madam Jo， 我睇過晒所有片，發現除咗何子良之外，仲有幾個人同 Michael 握手嘅時候，隻戒指都閃咗一下。Good job， 即刻走去情報分析組，起佢哋底。Yes, madam. Madam Jo， 好消息啊！我哋破解咗蘇星柏同埋何子良嘅 video conference 嘅網絡保安系統。Good job。果然夠快手啊！你當我流㗎？我要做嘢，黑白兩道都阻唔到。攞料啫，唔使諗油啊嘛！你攞你嘅嘢，我做我嘅 show。邊個阻我諗邊個。呢份係刑事豁免起訴書，每個臥底參與行動之前都要簽一份，由刑事檢控專員保管。整咗晒啊！你明知拉菲係臥底，仲留佢喺你身邊，唔怕危險咩？我知佢目標唔係我一個人，係我成個集團，所以暫時嚟講我都係安全。最重要係我要靠佢幫我押貨通關。你有個臥底幫你運貨？唔係一個，係成 team 差佬。佢哋一定會等我啲貨過咗海關之後，跟埋去大倉先至會拉人。所以我好有信心。我嗰15億貨會好順利咁樣過到關。你反利用警察，你似乎踩緊鋼線喎。驚？你唔驚，我唔驚。你要冒險，我同你一齊冒險。邊度結婚啊？睇下。唔知可唔可以嫁俾我咧？乜我唔係一早揀咗你咩？
蘇太。刑事檢控專員張應禮嘅屍體就係擺喺呢個位置，佢腹部啦、大髀啦同埋身眾多都失血過多而死。好殘忍啊！我哋唔排除係有人尋仇，周圍嘅嘢俾人抄亂晒，亦都有啲貴重嘅電子產品唔見咗，所以亦都有劫殺嘅可能性。咁我唔見到啲咩嘢機密嘅文件啊？冇。咁我諗嗰啲閉路電視都拍唔到任何嘢啦。唔該晒溫 Sir。但係龔 Sir 咁緊張單 case 係咪諗到啲乜嘢啊？地下留低咁多腳印同埋煙頭，睇嚟好似留低好多線索俾我哋。佢啲腳印係有男人啦，有女人，亦都有小童。咁而煙頭咧，亦都有幾個唔同嘅牌子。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兇手係想誤導我哋。龔 Sir 意思係兇手特登留低嘅。你諗下，閉路電視乜嘢都拍唔到，所以證明呢個兇手係好有部署，而且係好謹慎。佢係點會留低咁多線索俾我哋啊？佢嘅目的只有一個，就係擾亂我哋警方嘅視線。即係話兇手好熟悉警方嘅辦案手法。龔 Sir 心目中有冇係咩人做咧？我等咗你好耐。點解今日唔要喺 Safe House 見面？刑事檢控專員俾人劫殺，雖然冇任何文件唔見到，但係現場有反科學鑑證嘅痕跡。兇手犯案之後留低咁多線索俾我哋警方同埋鑑證科，證明佢係好鎮定。所以我懷疑呢個人係辣姜。我都有睇新聞，辣姜喺小欖走咗出嚟，但係點解佢要咁做？辣姜逃走之前，Michael 去探過佢間。我懷疑 Michael 係想揾佢出嚟幫佢做嘢。刑事檢控專員，唔通佢嘅目標係 UC 嘅檔案？辣姜做過 UC， 佢自然知道 UC 嘅檔案喺 DOJ 係有存檔。所以你先轉呢個見面地點，以策安全。如果 Michael 真係揾辣姜做嘢，佢好可能已經知道你係 UC。刑事檢控專員喺黃昏出事。尋晚我凌晨見過 Michael， 佢仲同我講批曲傾照計喺1號入嚟，話只要我幫佢過到關，就會帶我見佢其他嘅 partner。佢仲俾咗張請帖我，話1號會同姚可可結婚。佢唔同你反面，即係話佢仲要靠你。無論如何，睇嚟我都冇得選擇。1號我都應該繼續要幫佢接貨。我哋揾人咬住批貨，都可以查到大倉嘅位置。但係 Michael 背後嘅 partners， 我哋一啲頭緒都冇，就要靠你。不過你認真要執生，小心啲。龔 Sir， 我仲有個發現 ，Michael 同何子良有一個共通點。乜嘢共通點？係戒指。佢哋兩個都有戴戒指。Michael 以前冇嘅，係佢做咗錯案之後先戴。而且佢哋兩個似乎喺任何情況之下都唔會除低。我試下揾翻手足，喺呢一方面追查落去。喺偷拍嘅影像入邊，發現原來同 Michael 用戒指互相觸碰嘅人，除咗一早鎖定嘅何之良之外，其他仲有4個人。而呢4個人，第一個叫做 Oscar 徐思華，佢係瑞士華僑，佢本身係 iBank 萬基銀行嘅首席投資顧問。而第二個叫 Thompson Tom 湯永豪，佢係南非華僑，本身係一個珠寶商人兼慈善團體人希社嘅香港總監。第三個叫 Nicole Cole 高一月，英國華僑，國際重組企業顧問。第4個叫 Sean Paul 報紙長，美國華僑，佢係危機管理公司嘅首席精算師。我哋估計啊 ，Michael 嘅物流公司係負責運輸嘅，而何之良嘅美容產品公司係販毒集團嘅庇護傘。我哋同時調查到佢哋 Beauty Secrets 喺荷蘭有一間化學加工廠，應該就係要嚟製造毒品嘅工廠嚟嘅。我哋大膽地去推測呢個集團嘅結構同埋分工。Thompson 係珠寶商人，佢經常出入南美，所以佢可能係負責毒品原材料嘅供應。而負責企業重組嘅 Nicole， 佢全世界周圍飛，接觸唔少達官貴人，所以我哋估計佢係生意嘅資金來源。而任職 iBank 嘅 Oscar， 可能透過金融體系將啲黑錢洗乾淨。而 Sean 熟悉危機管理，所以佢會負責計算每項風險。我會同國際刑警聯絡，根據你哋嘅推測進行調查。我哋一定要揾到足夠嘅證據逮捕佢哋。我哋技術專員部已經破解咗佢哋 video conference 嘅保安系統。 Good job！我哋已經 set 好晒啲機㗎啦，
只要佢哋一連線，我哋就可以跟住個 IP 揾到真正嘅地址。到時佢哋嘅視像會議記錄，我哋全部都係 capture 到落嚟。我哋套製都已經24小時 standby，隨時配合進行監聽。由我哋 UC 嘅情報顯示，下個月1號呢個集團將會有1噸 cocaine 過關。到時我哋會咬實呢一批貨，務求查到佢大倉位置。揾到大倉之後，我哋 UC 會製造一個意外出事嘅假象。而最理想嘅情況就係要令到呢個集團嘅成員迫於無奈，互相連線溝通，商討應變措施。而我哋截取到嘅通話內容就足以成為罪證。Good idea！ 希望今次真係可以打到大老虎。你老闆啊？邊個咁沙攬鏟架車埋嚟啊？邊個鏟架車埋嚟啊？我哋話乜嘢啊？蒲哥，拉平哥，好，架車去，買兩個睇，收啦。頭先食咁多嘢仲唔夠飽啊？食得好嘢多都食簡單啲嘅，以前成日都食麵，好耐都冇食麵。唔係有嗰段日子啊，你又唔會有今日嘅啫。嗰時出閘冇耐，跟咗符碌喺度一腳踢，晨早去殮房拉客，跟住咧就搬花圈搬到新水新行，最後連南無女都要撈埋。我記得你嗰陣時劈到成劈屎咁，符碌佢哋咧就當你地底泥，係咁踩，搞到你一動都冇。誰亦可信任我，可背叛我，再指罵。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自然沒有吧。名字你記住了，對或錯就不必記住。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前面有一片空白，讓我作主，填下最自我的，拿出生死不怕輸，任誰亦